大家好，我係司德俊。今日我就拍 Minecraft，問點解啦？咁因為之前嗰個10萬回顧就係啦，就未完嘅，就下集啦。咁如果你而家睇我直播嘅人就係咯，應該都冇乜人睇嘅。係。我要8分鐘都未一個人睇，真可惜可惜。咁咪就係咯。先啊，而家佢好咗一隻，因為隻根冇變過。咁我哋就玩到4、5鐘啦，夜晚。我哋有咩開啊？成交我哋啲。我諗應該都唔會有人睇㗎啦，係咯。點解拍片過都唔會好似㗎啦？拍片啊，所以我近排都有嘢食跟蘋果有冇啊？我要麵包算啦咁。好啦，今日就到呢度，拜拜。